哈哈哈哈！Hello，我係高高周，歡迎嚟到我 channel。咁我哋今日就玩呢個 Minecraft 嘅第2集啦。咁我哋依家入去啦。咁我就單再呢個啦。咁佢就即係我今日係主要就係講係多咗啲咩啫。咁我哋就揀食物嗰邊先啦。佢就多咗依個嘅呢個蘿蔔好似金粒啦。兔仔腳啦，靈魂之唔知乜鬼嘢啦，綠寶石嗰啲黐綠嗰啲啦，連棒啦嗰啲嘢啦，呢啲熒光粉啦，即係整嗰啲粉嗰個咧，跟住又多咗呢啲地獄嗰啲唔知乜鬼嘅蜘蛛眼，跟住多咗呢啲撫摸書咯，冇啊，係多咗咁多就係啦。咁我哋又試下點整嘅。我未整過嘅，咁其實今日就主要係介紹呢度嘅啫，咁冇乜嘢好介紹啊，同埋個頭髮嗰度嘢，咁啊，我哋刮。我唔記得咗，我冇講到話，如果有講咗時間咧，咁咧我之前入過去地獄門嘅時候咧，我見過我刮過啦。有時我刮過呢個下界石英礦石咧，佢係會有湯出嚟㗎。咁係咧，係咁多啦。咁今日就到此為止，拜拜。你中意就 like 我呢條片同訂閱我 channel 啦，拜拜。